大家好，大家好啊，係啊，咁咧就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呢個智而未至嘅藝術展覽嘅最後一場講座啦。咁就係叫做思考藝術同埋藝術思考。咁究竟藝術需唔需要哲學呢？咁樣咁其實呢個係最後一場咧，都幾特別嘅。咁樣因為我哋之前講座都講過水墨藝術啦，藝術同社會嘅關係啊，等等咁樣。咁可能有啲朋友都睇過我哋嘅展覽啦。咁樣裏邊又有繪畫、有雕塑或者混合媒介、錄像等。咁林林總總乜都有㗎喎。咁樣咁跟住原來呢啲全部都叫藝術咩？咁樣我哋講咗咁耐，咁其實藝術又係啲乜嘢呢？咁樣咁往往我哋當問一啲嘢，即係乜嘢係乜嘢嘅時候呢，咁其實都好似係啲哲學問題嚟嘅咁樣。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呢，就非常之高興咧，就請到兩位嘉賓。咁兩位都係博士級嘅人馬，亦都係兩位阿哥嚟嘅。咁我身邊就係阿基哥何紹基博士，係啦。咁咧就係香港嘅資深藝術家同埋藝術教育工作者啦，亦都係我哋呢個中文大學嘅藝術文學碩士課程嘅前任嘅總監嚟嘅。咁跟住喺我最左手邊咧就係阿四哥。咁啊李康廷博士，咁係好青年荼毒室哲學部嘅成員。咁我諗其實大家對於呢兩位都好熟悉㗎啦。咁我諗大家都係好想聽呢兩位嘉賓嘅分享嘅。咁所以咧我就要快啲講完我嘅開場白啦。咁樣首先咧就想問下阿康廷先嘅。咁樣就係因為其實以前咧藝術咧其實好簡單嘅啫，係嘛？就係古典嘅時候就畫畫啊、雕塑啊咁樣。咁我覺得呢樣嘢靚啊嘛，咁樣咁追求美咪就係藝術咯。咁但係而家好似好多一啲平時嘅人就覺得為藝術好難啊，咁唔知佢做乜咁樣，好難明。好似係將嗰個追求美嗰樣嘢咧，就變成好似好複雜，就係變成一啲思考咁樣。我要反思，要諗嘢嘅。咁可唔可以從一個藝術歷史嘅角度嚟講一講咧？即係點解會有一個咁樣嘅轉向咧？係咪一個品味嘅轉變咧？其實近代啦，即係好似我哋平時依家啦，如果你有留意過藝術界嘅發展咧，會發現啲嘢唔係追求靚㗎啦，已經即係甚至乎係幾核突嘅，甚至乎咧有啲嘢咧係特登核突整出嚟，令到你睇得不安咁樣。咁點解會變成咁咧？好似藝術同靚已經斷咗鈎咁樣咧。咁就如果要好確鑿咁講一個理由就難啲嘅，因為呢個歷史嘅發展係咁啊嘛。咁但係我哋可以睇翻嗰個趨勢咯。個趨勢係點樣？就係其實就係有一個思潮啦，或者藝術上嘅時代啦，咁就叫現代主義。咁咧 modernism， 咁 modernism 出現咧就有一啲特質嘅。個特質咧就係自我反省。咁咧就嗰啲譬如畫家咁樣啦，佢哋咧就唔再係咧用畫呢個媒介嚟去捕捉呢個世界嘅靚嘅嘢，或者去將啲世界嘅嘢咧展現成為一個美感嘅對象出現咁樣。咁 sculpture 都係嘅喎。咁咧就係究竟乜嘢係 sculpture 咧咁樣？咁咧呢個現代主義就係一種 self-reflective 嘅傾向。咁就令到咧呢個潮流咧就令到嗰啲人就將藝術嘅重點就轉成為思考翻嗰個媒介嘅本身咁樣。咁咧呢個咧其實就係一種自我認識嘅過程。咁呢一個點解會出現咧，就好難講嘅。但係咧喺個歷史上就唔係淨係藝術先會咁樣做嘅。哲學啦，都會有一個 self-reflective 嘅傾向，就係咦，哲學究竟做啲乜嘢咧？佢同其他學科有啲咩分別咧？咁咯。咁我估啦，就係呢一個 movement 係幾重要嘅。呢個 movement 咧就因為傳統咧就你唔係幾使諗藝術係乜啦，因為大家有個 preconception 就係藝術咪整啲靚嘅嘢咯。但係當呢個思維一出現嘅時候咧，嗰啲人就會諗咦，繪畫係咩一回事咧？咁就遠離咗佢原本大家都贊成嗰個目的啦。咁樣係咯，我估大概係咁啦。好，咁我哋一陣間都會再深入啲去討論嘅，因為一講到其實由追求靚到反思乜嘢係靚呢，其實有個反思呢，其實都好似係一個哲學行為嚟嘅已經。咁所以可能去到現代，甚至即係後現代、當代藝術呢，就藝術同埋哲學嘅嗰個關係呢，就更加密切咯。咁所以今日呢，阿何紹基博士呢，就其實佢嘅創作呢，
我諗尤其早期咁樣啦，就會好受一個梅洛龐蒂嘅知覺現象學嘅呢一個學説咧有關嘅，或者係受佢啟發嘅。咁所以呢一度咧就電視有一啲阿何生嘅作品嘅 image 啦，咁樣咁可能都可以請何生嚟去簡單去講下咁樣。好啊，但我未講我自己啲作品之前咧，可唔可以稍微回應一下啱啱講現代藝術嗰種反思嘅特質啦？我覺得現代藝術另外一樣嘢佢提出嚟嘅啦，就係為藝術而藝術啊嘛，即係話佢離開咗以往藝術作為服務一啲其他嘅目的，例如宗教啊、皇權啊，甚至乎以後啟蒙運動之後嗰種人民精神啊。藝術以前一路都係作為一種為其他嘢而服務啊。咁但係當現代藝術進行呢種反思之後，提出為藝術而藝術啦。其實你冇一個你要去服務嘅對象嘅時候咧，好自然你就要翻轉頭睇下自己係啲乜嘢。咁我覺得呢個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轉向嚟嘅，即係嗰個睇下自己係乜嘢咧，令到以後嘅現代藝術將過往藝術裏邊嘅一啲唔同嘅組成部分，譬如我哋以前睇一張畫，可能係睇緊佢嘅顏色啊、構圖啊。佢表達嘅內容係咪有效地達到佢嘅目的啊？諸如此類，慢慢去到將呢啲元素咧拆散咗嚟睇。譬如繪畫可以淨係處理顏色嘅，可以淨係處理筆觸嘅，甚至乎可以淨係處理你畫嗰張畫嘅時候嘅動作嘅咁樣。咁就令到現代藝術有好多呢啲咁樣去到好細傾向於好分析性嘅一啲發展。咁我覺得呢個一路落到嚟就會係我哋而家見到五花八門嘅藝術嘅形態咯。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咧，發展到而家咧，似乎藝術應該翻去一啲重新整合一啲嘢嘅階段。好啦，咁講我自己嘅作品啦。咁頭先Eric 提到梅洛龐蒂對我嘅一啲啟發，咁呢個當然係有嘅，但係其實都係好遲先至出現。我諗我開始嗰所謂開始就係讀完大學啦，即係讀完大學我哋至當開始嘅啫，係咪？開始自己去思考藝術嘅時候咧，其實主要係身體作為一個題材，無論係身體嘅一啲形態啦，或者係身體嘅一啲功能啦，作為一個題材去嘗試用一種比較符號嘅意義去睇，譬如身體嘅某啲功能可唔可以作為一個符號去帶出一啲議題咧咁樣。咁開始嘅時候純粹係咁樣嘅啫。咁但係後來咧，慢慢譬如去咗第度讀書啦，即係我讀間學校咧，美國啦，讀 MFA 嘅時候，Cranbrook 咧，我後尾先至知道咧，佢係好少數嘅學校喺 MFA level 係完全冇 curriculum 嘅，冇課程嘅，亦都冇乜堂要上嘅。咁一入到就俾個 studio 你，咁然之後咧就佢另一樣嘢特別嘅啦，雖然佢係冇堂要你上啦，但係佢嗰啲 visiting artist 嘅 program 啊。lecture series 嘅 program 啊，係好着重嘅。咁我讀緊書嘅時候咧，就佢每年嗰啲 lecture series 咧有主題嘅。我讀嗰年咧就無端端啦，個主題咧就係關於身體嘅。咁所以一系列嘅 lecture series 揾人翻嚟講科幻小説嘅作家點樣講身體，建築師點樣講身體，當然其他唔同媒介嘅 artist 點樣講身體，或者一啲醫學背景嘅人點樣講身體。咁忽然間我會覺得同我之前理解身體只係作為一個題材咧，好似係好唔同嘅嘢。咁同時咧喺 Cranbrook 咧，我估影響我比較多嘅咧，我讀 sculpture 啦 ，sculpture department 啦。咁但係我係成日去捐去第二啲 department 嗰度聽人哋嗰啲 critique 啊，人哋嗰啲 visiting artist 嚟，你又走去聽啊咁樣。我覺得影響我比較多嘅咧，反而係建築系嘅。咁但係 Cranbrook 嘅建築系咧，嗰啲人就唔係學點樣起樓嘅。有啲可能已經係建築師攞晒牌咁樣走嚟再讀個 MFA 咁樣。佢哋傾向係去思考建築究竟係啲乜嘢。咁我覺得佢哋做嘅嘢咧，其實似 installation 似 sculpture 多過似任何建築嘅。你亦都唔會見到佢砌啲建築嘅模型嘅。咁喺佢哋嗰啲討論裏邊咧，我最記得咧就係佢哋成日都講 Heidegger 嘅，講詩意的棲居啊咁嘅樣。咁呢個大家可以理解啦，即係當你喺度思考緊建築唔係一種功能，我點樣起一間樓，點樣最有效安置到好多人，即係好似香港嗰啲樓咁樣啦。好自然你就會思考建築同人嘅關係。咁嗰度反而係啟發我幾多嘅。如果你話由梅洛龐蒂開始咧，可能有啲係由 Heidegger 開始嘅。
咁當然我都係聽下咁樣啦，又唔係好識咁啦。咁但係我覺得都係種咗啲種子。咁直至到呢度而家大家見到呢個畫面啦。咁呢件作品其實係讀完 MFA 翻嚟香港嘅早期嗰批作品。咁當時已經開始知道梅洛龐蒂啦，亦都開始有睇啦，因為喺美國讀緊書嘅時候，你點都會聽過呢啲名㗎啦。特別個身體作為一個主題，一大紮嗰啲 lecture 聽完之後咧，總會有呢啲名走咗出嚟。咁啊開始睇佢其中一啲比較重要嘅著作啦，譬如知覺現象學啊咁樣。咁又開始睇，但係做呢件作品嘅時候咧，我未睇到嗰 part。但係當我睇到嗰 part 嘅時候咧，嗰 part 都係講空間嘅。特別係講對於我哋理解嘅空間啊、方位啊、上下前後左右啊，究竟我哋點樣經驗空間嘅啦？咁佢舉咗一啲有趣嘅例子嘅。當我睇到呢個例子嘅時候咧，嗰陣時呢件作品已經出現咗啦。呢件作品做嘅時候咧，其實係嗰陣時有興趣睇嘅就係人係點樣睇嘢㗎啦。咁中學大家生物學都會睇過㗎啦，即係人睇嘢咧就係光線喺你透過你個眼球嘅晶體去到你視網膜，就會有一個倒轉嘅影像，然之後我哋就由呢個倒轉嘅影像咧就去睇到嘢啦咁。咁嗰陣時覺得好神奇嘅地方咧就係個視網膜裏邊嘅影像倒轉嘅喎，但係點解我哋會覺得我哋睇到嘅嘢係正嘅咁？咁係基於呢個好奇啦，咁開始慢慢睇呢 develop 呢件作品，同時亦都係會睇譬如科技嘅發展啊，或者特別係攝影技術嘅發展啊。講緊嗰啲所謂 camera obscura 啦，即係個暗箱咁樣，即係等於而家個pinhole camera 嘅原理啦。轉咗個窿仔，你對住個風景啦，咁個窿仔咧就會投射咗個風景倒轉咗嘅喎，喺你後邊嗰埲牆嗰度咁。咁啊睇呢啲咁嘅資料，咁慢慢出現咗呢件咁嘅作品。咁呢件作品就好簡單嘅，其實就係一粒玻璃珠整咗個 device 戴喺個頭嗰度，就啱喺你隻眼前邊。咁你隻眼咧就會直望嗰個玻璃珠㗎啦。咁直望個玻璃珠嘅時候咧，因為光線嘅折射啦，喺玻璃珠裏邊你睇見嘅景象咧係倒轉嘅。咁回應翻頭先呢度講緊嘅中學裏邊讀到人係點樣睇嘢啊，同埋攝影發展初期嗰個所謂 camera obscura 嗰啲諗法咁出現呢件作品。但係直至到睇到梅洛龐蒂知覺現象學裏邊空間嗰一章，佢舉咗一個例子，就係一個科學家咧就嘗試做一個咁嘅實驗。個實驗咧正咧就係真係好似呢個，雖然我冇揾到後尾有揾翻嗰個科學家嗰個 device 係點樣設計嘅，都係有啲 reflection 咁樣啦。咁我呢個就未 reflection， 但係用個玻璃珠令到嗰陣時倒轉咗，咁就覺得好驚異，開始覺得原來哲學係可以同我咁近嘅，即係佢對我嘅啟發可以咁直接嘅。咁梅洛龐蒂引述嗰個科學實驗係講咩咧？就係話做咗咁嘅 device 俾個人戴住，咁然之後咧開始嘅時候咧，你睇見所有嘢都調轉咗，咁即係天旋地轉啦。簡單嚟講，你想攞眼前嘅嗰樽水都攞唔到嘅，因為上下左右倒轉晒嘅。咁行路係行唔到直線啊咁樣啦，跌跌碰碰咁樣。咁但係個實驗要做咧，就係究竟佢戴幾耐，慢慢開始一啲轉變啦。咁如果冇記錯啦，個實驗咧就唔知持續咗7日定8日，佢係慢慢可以適應到呢個倒轉嘅世界。然之後去到最後咧，佢係生活如常啊！生活如常咧，即係喺佢嘅腦裏邊咧，其實可能已經調翻正所有嘅嘢㗎啦。咁係有趣啦！究竟我哋嘅嗰個所謂視力係咪咁絕對嘅咧？我哋見到呢樣嘢係叫做正嘅，呢樣嘢叫反嘅，其實未必係咁樣樣。但係個實驗仲未完喎，仲抵死嘅咧就係7、8日之後佢搞掂咗啦。除翻佢嗰個 device， 然之後咧佢又要再需要7、8日嘅時間咧，重新適應嗰個其實係本來正嘅世界。咁所以成件事對我嚟講有趣嘅咧，就係我哋所理解嘅嗰個所謂世界或者真實，其實好可能係因為我哋嘅知覺有佢相當強嘅適應性。咁究竟咩係真咧？咩係假咧？哲學好多時問呢個問題，藝術亦都好多時問呢個問題。咁呢件事對我嚟講係一個最大嘅啟發。咁之後就慢慢好多作品都係透過去思考人嘅知覺經驗，或者設計某一啲狀態喺個作品嗰度。跟住嚟好似有下一張嘅，譬如呢一個咁樣。上一個就係都係個身體好安全嘅，都可以坐喺度戴住個
device 就見到啲嘢倒轉啫。咁呢個就直頭做咗一個大啲嘅 sculpture 啦，係可以俾我自己倒吊喺上邊嘅。咁而倒吊喺上邊咧，就真係睇見啲嘢倒轉啦咁。咁都係嘗試喺個所謂作品裏邊去將身體設定喺一啲所謂 abnormal 嘅 situation， 然之後睇下你個身體點樣適應嗰件事。亦都可以話而家呢個世界係令到我哋身體嘅敏感度係遲鈍咗嘅。點樣喺一啲咁樣嘅所謂作品裏邊去重新磨礪翻身體嘅敏感度呢？亦都係嗰段時間比較着重嘅一啲方向咯。咁我諗我暫時講到呢度先咯。好唔該阿何生。咁其實因為都講到就係喺嗰個哲學嗰個啟發度咧，都揾到唔少嘅一啲可能相通嘅地方咁樣。咁其實我都睇到有啲人咧都會問就係、咦，其實咁無漏旁體之個現象學咁樣咁。如果係講緊一個哲學嘅概念，咁點解我哋唔直接去睇哲學書呢？咁樣咁點解要做一個藝術作品呢？咁但係你做呢個作品呢，我覺得呢，你又唔係話我係想同人解釋呢個無漏旁體之個現象學嘅喎，又好似係指向緊另一啲嘢嘅。咁其實會唔會再上一層就係藝術同哲學係處理緊唔同嘅問題呢？咁樣咁可能你哋兩位都可能會有啲心得想分享。好，我講兩句先啦。即係我收到阿 Eric 嘅 email 啦，就係講呢個 topic 就係講哲學與藝術咁樣。咁咧幾有趣嘅，我覺得呢一樣，因為近年無論哲學啦同埋藝術，即係哲學界同埋藝術界咧，都好似互相對大家有一啲興趣咁樣。咁咧我講下傳統啦，傳統啲嘅哲學對於藝術嘅睇法啦，即係關咩事咧？哲學同藝術。咁最初一個好直接嘅睇法咧，就係哲學乜嘢都可以拎嚟思考噶嘛。咁譬如我想知道咩係道德咁樣，咁你咪有一個倫理學咯咁樣。咁咧又或者有一啲科學哲學啦咁樣。所以咧，好似任何嘅對象咧，佢都可以攞嚟用思考嚟去處理佢、分析佢，令到佢清楚啲，係令到我哋明白佢係咩嚟嘅。咁的確係咁嘅，即係如果你有興趣揾一啲所謂藝術哲學嘅書或者美學嘅書，佢就係做緊呢一樣嘢。Given 有一個object 嗰啲叫做藝術品，跟住咧佢就會諗呢樣嘢係咩嚟㗎咯。例如最典型一開頭我哋會關注嘅問題啦，究竟乜嘢係藝術品呢？藝術品同唔係藝術品有啲乜嘢分別呢？咁企圖俾個 definition 出嚟啦。呢樣第一樣會做啦。第二樣嘅關係係咩呢？就係佢會嘗試去解釋一啲藝術品俾到我哋嘅經驗，即係有一啲咧係令到我哋好困擾嘅。例如睇悲劇或者睇恐怖片，即係咧我哋好多時睇恐怖片啦，咁睇恐怖片你驚啦，咁驚係一種唔好嘅情緒嚟嘛，或者睇悲劇你覺得傷心係唔好嘅嘢嘛，我哋唔想傷心噶嘛。咁既然係咁，點解又會你特登買張飛入去令到自己驚呢？或等人嚇你呢？嗰個你應該係，除非你呢個係完全唔理性嘅行動啫。咁唔係啊嘛，即係佢而且係賺好多錢噶嘛。呢一件事啊，即係好多人其實 enjoy 緊呢件事啊嘛。咁佢就會解釋咯，哲學就會解釋，咦點呢件事點解係會發生嘅呢？有啲咩理由令得啲人就算係唔舒服嘅，佢都想去睇呢？甚至乎再極端啲都可以嘅，即係有啲譬如痛嘅感覺。SM 咁樣，點解我又會 enjoy 咧咁樣？咁呢個可能同藝術遠少少啊。但係呢個第二樣嘢啦，哲學同埋藝術嘅關係啦，就第一個就係問乜嘢係藝術品啦咁樣，又或者咧另一樣啦就係乜嘢係美感啦。如果講翻傳統啲藝術就等於美感經驗嘅話，咁樣啦。咁咧好啦，再仲有一種都會有啲關係嘅，就係藝術會哲學會用一啲藝術作為例子咯。因為有陣時啲文學作品啊、電影啊，佢哋會嗰啲劇情咧係會引起一啲我哋唔係好容易解決嘅，譬如道德兩難咁樣。咁咧哲學咧就可能咧會用呢啲做例子，然後去講佢嗰個理論啦，就係咁。咁呢個係比較傳統上覺得哲學同藝術嘅一個關係咯，咁咯。咁但係後尾咧又有所改變嘅。不過但係我講到呢度先啦，係嘛？即係陣間有機會再講。我覺得藝術同哲學咧，事實上有好多相似嘅地方嘅，即係特別係講到現代藝術出現咗之後，啱提到嗰種反思嘅能力。
或者不斷追問一啲嘢嘅意圖，尋根究底地追問一啲嘢嘅意圖。咁呢個係好相似嘅。但係當然大家嗰個取態或者處理嘅方法，或者透過啲乜嘢嘅形式去表達對呢啲問題嘅思考咧，當然係有唔同嘅。哲學我相信離唔開係語言文字嘅，即係始終都係要講啊，要書寫啊咁樣。藝術傾向，因為佢有太長嘅傳統喺嗰個影像嘅處理上邊，咁所以呢個成為佢去問呢啲問題嘅時候一種好獨特嘅方式。而呢種獨特嘅方式呢，即係正如阿康廷啱講，其實哲學好多時都會引述一啲藝術作品作為一個討論嘅對象，正正係因為佢呢啲表達嘅方式有可能係語言文字未必最能夠處理得到。咁所以我覺得藝術喺處理呢啲問題嘅時候呢，佢可能係比較着重一種體驗多過話一種理性嘅分析或者判斷。咁即係當我哋去面對唔同嘅問題嘅時候，我哋點樣去體會嗰個問題？然之後利用藝術嘅獨特嘅語言或者佢嗰種表達嘅方式去體現我哋體會到嘅嘢。咁我覺得呢啲似乎係藝術處理緊嘅方法嚟嘅。體現嗰字咧，即係如果英文我哋用embodiment 咧，我覺得係幾貼切嘅。即係我稍為查下字典，究竟 embodiment 佢點樣解釋咧？佢就話A tangible or visible form of an idea, quality or feeling， 即係佢好強調嗰種所謂 tangible 可觸嘅 visible 可見嘅呈現方法。當然文字都係有佢嘅呈現嘅方式。文字可能係我哋睇完個字之後，聽完一個説話之後，喺我哋個腦裏邊可能都構成一啲影像嘅，有機會。但係藝術好直接擺嗰樣嘢喺你面前，可觸可見嗰樣嘢喺你面前。咁我唔知呢樣嘢係咪更加直接去到嗰度啊？比起語言文字嚟講，咁我暫時係咁樣回應。咁不過就係想可能問一問何生咧，就係即係當然嗰個 tangible 嘅嗰種 object 嘅可觸摸嘅，可能話叫做屬於經驗世界嘅嘢咧，就係可能藝術所關注咁樣。咁但係有時而家藝術另一個面向就係佢好中意咧打破所有嘢噶嘛，即係乜嘢都問你。咁係咪真係一定要 tangible 咧？咁樣咁頭先嗰個 talk 就係阿白雙全啊、梁戰鋒都講過話，喂，其實可能我一個意念一個 idea 未必需要實踐出嚟嘅喎，咁樣都可能係屬於藝術嘅喎，咁樣淨係一堆文字咁樣就夠嘅咯喎，咁樣咁。呢一度去到呢度我就覺得真係同哲學嘅一個純思考咧，嗰個界線又再更加模糊咗咁樣咯。咁呢一度唔知即係係咯，去呢個位會唔會都可以有啲回應咁樣？我簡單咁樣回應一句先啦。我自己對於一啲好純粹嘅觀念藝術嘅興趣唔係好大嘅。因為我覺得好快好悶嘅。當然，現代藝術嘅發展或者當代藝術啦嘅發展，佢係有個咁樣嘅 diversity， 佢包括咗呢樣嘢，我覺得無可厚非。但係對我嚟講，佢唔應該係藝術嘅最獨特嘅部分。即係正如你所講，即係如果哲學都能夠取代佢嘅，咁點解藝術將呢樣嘢當為係自己最重要嘅部分呢？咁佢可以係其中一啲部分，但係對我嚟講，佢應該唔係最重要嘅部分。我都想講兩句關於概念藝術。咁啱咧，呢個禮拜前幾日我就同阿陳玉成先生傾過，咁咧就個 topic 正正就係概念藝術。咁咧呢度就去到我想講哲學同藝術嘅另一個關係啦，係真係好真係二十世紀先開始有，就係概念藝術嘅興起。咁咧搞概念藝術呢一啲嘢咧，佢概念藝術嘅特點係啲乜咧？就係正正就好似頭先白雙全咁講咯，就係以前咧，我哋做藝術品點樣都有 material 啊，點樣都有啲 physical 嘅嘢，而我哋欣賞嘅嘢咧就係嗰啲 physical 嘅嘢啊嘛。即係譬如一幅畫，你要睇佢啲顏料啦，嗰啲構圖啦咁樣，你個 sculpture 要睇佢雕刻出嚟嗰啲 texture 咧。所以咧 physical 嘅嘢先至係嗰件作品之所謂嗰件作品嘅原因嚟嘅。而我哋欣賞咧，亦都係要睇嗰個 physical 嗰嚿嘢。咁但係概念藝術出現咧就好特別嘅，就係physical 嘅嘢唔重要，其實係佢係只係一個 means 嚟嘅啫，就幫我哋
理解到背後嗰個 idea。所以咧，你最重要就 get 到嗰條橋啊，所謂。咁咧嗰啲嘢咧，嗰啲 physical 嘅嘢咧，其實唔係欣賞最主要嘅對象咯。即係你都可以欣賞嘅，即係譬如佢砌得幾靚咁你咪睇下咯咁樣。咁咧呢一個咧，亦都解釋咗咧點解我哋對近代嘅藝術家咧嗰個手藝嘅要求係冇要求，直頭即係我話對手藝要求比較低，原本想講，其實係冇要求。依家係因為你做概念藝術嘅話，既然最重要就係個 idea 啊嘛，咁嗰啲 physical 嘅嘢就我買翻嚟都得噶嘛，咁又會用嗰啲所謂 ready made 嘅嘢嚟做啦。我使乜要我自己整啫？因為我嘅藝術性就喺個概念嗰度咁啦。咁呢個就係後尾啦，就有一啲學者咧就同頭先何生個講法係好類似嘅，就係咦大佬原來咧去藝術去到一個位係可以脫離咗 material 嘅，淨係用概念都可以叫做藝術品嘅。咁但係咧你咁樣做其實事實上有一大扎人做咗好多年啦，嗰啲人就係哲學家啊嘛。佢哋哲學家就係佢哋就係用概念嚟去叫唔叫藝術就另一回事啦，因為佢哋唔覺得呢啲叫藝術啦當時，但係佢哋正正就係玩概念嘅能手嚟嘅，而且喺度玩咗好多年嘅，而且咧佢哋係往往整咗一啲概念出嚟咧，係可以刷新我哋對世界嘅理解嘅。呢啲係哲學家經常做嘅嘢嚟嘅咁樣。咁咧，如果你咁講，你對比翻呢啲咁嘅 conceptual artist 咧，我就睇過有一啲學者嘅批評咧，就係我當你呢個藝術品，而你呢個藝術品最重要嘅地方就係個概念，但係佢會話你呢啲咪一啲渣嘅哲學咯，即係佢嘅講法就係，因為我一個哲學家，我玩弄概念、玩概念，我哋係要用一紮嘅 argument 去證實。去爭拗咁樣，我有理由去提出嘅。咁咧就唔係咧你整一啲嘢出嚟，然後最後帶出一個好似好有橋嗰個 idea 出嚟，咁就完咗件事啦咁樣。咁所以咧如果個學者咁樣批評嘅話咧，其實佢講緊概念藝術呢條路啊，直頭係行錯咗。即係如果你贊成佢咧，藝術唔應該走向一個純概念嘅道路嘅。如果你走向一個純概念嘅道路咧，其實你就係模仿緊哲學，而你模仿緊哲學咁就多鬼餘，你不如就走去做哲學，就係咁咯。所以呢一種嘅講法咧，就會翻去就係你反而應該認清楚自己，你係一樣乜嘢嘢，你忠於自己，咁就翻去 material， 即係嗰個講法。咁咧呢個諗法其實唔係淨係概念藝術係咁樣嘅喎。就算咧最初攝影出現都係咁嘅。你留意下，攝影最初出現嘅時候，佢係咪能唔能夠做藝術品係一件好有爭議嘅事啦。咁依家我諗大家都覺得得啦，雖然我哋未必諗到個理由啦，但係大家都覺得攝影點解唔可以藝術啦咁樣。但係最初真係唔係嘅，最初出現嘅時候係好有爭議性。你會留意到咧，你睇翻攝影史咧，攝影一出現之初咧，佢哋係扮緊繪畫㗎，即係咧其實就係佢想自己變得藝術啲，而佢用嘅方法就係扮繪畫。但係咧後尾啲人就覺得錯咯呢條路，因為你攝影作為藝術，你不如畫畫係咪？所以咧你應該把握翻攝影之為攝影嘅特質，去做一啲攝影先做到嘅嘢，咁你先至把握到自己作為一門藝術嘅特點啊。同樣地，概念藝術咧，如果從呢個思路嘅話咧，佢又係咁樣走錯咗。你就好想通過一啲作品去，譬如更新人哋對世界嘅理解啦，得到一啲概念啦，一啲新嘅睇法啦。但係咧，你嘅做法咧，你就走咗去模仿緊另一個學科，結果就搞到失去自我咁咯。咁呢個只係其中一種睇法咯，即係未必大家都贊成嘅，係咯。我想回應一下啱講究竟概念藝術嘅出現係咪行錯咗一條路咧？我又唔敢話佢行錯，因為事實上當藝術發展到一個階段嘅時候，對於傳統嘅手藝停留喺某一種嘅標準底下咧，事實上佢係需要更新嘅。即係如果睇概念藝術，你一路再追，可能佢嘅源頭係來自 Dada 嘅。咁但係 Dada， 譬如大家都會舉嘅例子 Duchamp 攞個尿兜出嚟，但係講緊成100年前嘅事啦。即係如果當時嘅目的係為咗去反思或者去質疑傳統我哋對於手藝嗰個重視嘅話，而 Dada 嘗試將佢推向一個零點，重新再思考呢樣嘢係乜。咁我覺得我唔可以話呢條路係錯嘅，因為佢實在係要經歷一個咁樣嘅階段。但係都100年啦，係咪時候去諗下？好啦，我推到佢0啦咁樣，你重新再建立啲乜嘢啦？
而重新再建立一啲嘢嘅時候，我覺得對我嚟講，藝術唔可以唔去返物料或者手作或者人透過身體去經驗世界，透過物料去呈現呢種佢經驗世界所得嗰個體會。咁順手我講一講另外自己一件作品啦。咁呢件作品呢度又寫1999年啦，其實1999年就係佢正式喺出邊一啲比較重要啲嘅展覽展出，但係件作品做嘅時候咧，其實1995年。呢個背景係喺美國讀書嗰個地方個 studio。咁件作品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就係有兩個木波，就有個人咧就企喺兩個木波上面咁樣掟下掟下咁樣向前行。咁由鏡頭嘅左邊一路行到鏡頭嘅右邊，咁拍咗一條片，大概10分鐘咁。咁上面嗰個人就係我啦。咁你可以話哇，你係咪搞啲好 conceptual 嘅嘢啊？咁樣即係好容易會進入呢一個，因為你唔係喺傳統嘅嗰種手藝裏邊，就會覺得你係手 conceptual 噶啦。雖然去到最後佢都係一個 video，佢都要有個媒體去承載佢。但係呢件作品究竟我諗咩呢？就係其實我未去美國讀書之前啦，除咗做自己嘅作品啦，我大學畢業之後返中大做助教啦，做咗2年，跟住再有1年呢，就係做當時嘅系主任嘅助手，即係頭2年咧做助教就係幫我係啦，跟住有1年咧就係淨係幫佢作為佢個人嘅助手。咁呢位就係張義啦，即係由佢嘅助手開始慢慢變成師徒啊咁樣樣。咁佢係做 wood carving 嘅。咁我做佢助手嘅時候咧就係全職嘅，就日日作木。咁基本上咧，我後來喺美國讀完書翻嚟咧，其實唔係好多人記得或者知道我係識作木嘅。但係其實嗰陣時我係非常之熟手嘅技工嚟嘅。但係當我咁熟手，我幫完佢幾年之後要去美國讀書啦。呢個差唔多係我喺美國比較開始讀書冇幾耐嘅一件作品。其實我嗰陣時就真係要諗啦，究竟雕塑嘅本質是什麼？咁好似好哲學嘅問題啦，但係你冇辦法唔諗，因為你之前已經 practice 咗一段時間，亦都幫一個好 mature 嘅 artist 做佢嘅助手做嘅作品，做咗2-3年。而做助手有一個好特別嘅經驗咧，就係你唔需要為你做嘅嘢負責嘅，因為嗰件唔係你作品嚟噶嘛。但係嗰個製作嘅過程，令到呢件作品出現嘅一個過程咧，係經你手嘅。咁我當時有一個好強嘅感受就係，咁呢一個透過身體去 transform 一個 material 嘅呢個製作過程，究竟喺藝術裏邊扮演一個咩角色咧？佢會唔會都係藝術嘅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咧？即係去翻前面講，究竟觀念藝術純粹觀念，還是嗰個手藝同個物料嘅關係重要咧？咁其實當時都係諗一啲咁嘅問題。咁結果咧，我就用咗好短時間啦。呢度講緊一個下晝啦，就將一條好粗嘅樹幹啦，就做咗呢2個波，一個下晝啊，用鏈鋸啦，即係用啲工具幫助。咁嗰件事對我嚟講咧，亦都幾重要嘅，因為傳統我哋理解雕塑可能就係你做一個 form 轉變一個 material， 你覺得嗰個 form 咧幫你承載一啲意思咁樣。而 modern sculpture 好多時都係一啲好簡單嘅 form 嘅，都得嘅咁。咁我就諗啦，我做2個好簡單嘅 form。但係呢個 form 出現嘅前後後啦，包括嗰棵好粗嘅樹幹點樣拉入去個 studio 嗰度啦，嗰種體力勞動啦，然之後嗰種技術嘅掌握去 transform 嗰棵樹變成2個波，我就喺度諗呢種身體同物料嘅關係係咪嚟到呢度就停咗啦？傳統地件雕塑啦，可能嚟到呢個階段可以停㗎，2個波咁樣 modern sculpture abstract form 咁樣係擺喺廟先人揾支燈射住就係 artwork 嚟㗎啦。咁但係我諗呢一個身體同物料嘅關係，如果再延續嘅話，去再思考呢個方向可以點樣再推啦？咁好自然就會由製作嗰個過程，身體同佢嘅關係，到完成咗之後，你同呢件 object 嘅關係。咁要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去 deal with 呢2件 object 啦，包括唔同嘅方式去玩佢啦。咁去到最後我都唔記得咗點樣走出嚟㗎啦，就係忽然之間覺得踩咗上去啦。開始嘅時候咧踩咗1個上邊嘅啫，點樣保持平衡唔跌啊？好似馬戲班咁樣。忽然間覺得嗰種身體嘅不穩定狀態咧，係令我好 sensitive 地去回應嗰個物料，或者個物料呈現出嚟嗰個 form。
咁所以慢慢就出現咗一個咁樣嘅諗法啊，不如就喺上面做一啲嘢啦。咁啊，結果就做咗呢個。後來大家會覺得我係做 performance 嘅一件作品，但係其實由始至終咧，我覺得呢件作品係我對於雕塑嘅一個思考。咁我講喺呢度先。咁都其實聽咗嗰兩位咧，我係有少少嘢想可能回應一下啦，就係咁，因為做藝術咧，咁其實都成日都想將啲定義咧就攞到好廣泛嘅，或者甚至打破佢咁樣。咁頭先兩位咧都有講過話概念藝術同埋 material， 即係物料嘅一個分別咁樣咧。咁啊物料嘅一個重要性對於藝術嚟講咁樣。咁其實可能我哋都會反思，其實點解我哋要咁重視物料咧咁樣？咁可能再推一步，其實就係物料可以俾到我哋嘅經驗同埋感受咁樣咯，所以頭先阿何生都會話我企咗上個波度嗰種不穩定性，其實都係屬於基哥嘅一個好個人嘅感受嚟㗎嘛。咁即係個物料嘅重要性，其實就係一個個人感受。咁如果喺咁樣諗嘅時候，其實我哋唔單止即係作為一個人，唔單止淨係對於一啲可經驗物，即係所謂 tangible 嘅 object 有感受㗎嘛。頭先阿白雙全講過話嗰個 mental reality 啦，即係我哋想像出嚟嘅一啲嘢，可能已經有感受，所以可能就咁寫一句概念嘅嘢，寫一句意念嘅嘢咧，我哋睇到例如頭先就係話等一個朋友咁樣，我哋喺條街度等到直至有個朋友出現，其實我未必需要試呢樣嘢，但係已經想像到嘅嗰個咁樣嘅感受嘅衝擊力喺度咁樣咯。咁所以其實例如 material 可唔可以就係包括埋mental reality 咧，就係我藝術家用一個想像力作為我嘅物料咯。或者例如有當代藝術家一個Dan Fo 啦，就係越南裔但係喺丹麥嘅一個駐嘅藝術家咁樣，佢攞佢嘅歷史咯，佢嘅身份作為佢嘅 material 嚟創作咯。即係可唔可以就係將物料呢一個定義推到好廣咁樣嘅時候嚟去將翻概念藝術變翻做藝術，而唔係純粹啲哲學概念咯。咁呢個係可能第一點啦。咁第二點就係我見到可能都有一個分別，就係概念藝術可能係一啲所謂嘅橋啦。頭先阿康婷講咁樣。咁但係如果作為一個哲學咧，咁可能都要請教翻康婷啦。咁即係你要去繼續發展成為一套理論或者學説咧，咁我諗都係需要有咁上下嘅理性分析咁樣去做翻出嚟咁樣嘅。咁但係有時藝術或者甚至包括埋文學咧，會特登將啲嘢冇講得咁清楚嘅，好曖昧嘅，好唔確定嘅咁樣。咁其實有可能係回歸翻就係人嘅想像力咁樣咯。但係哲學咁，我諗你就唔可以含含糊糊咁樣，我都啲嘢要講得好清晰嘅，要好理論化嘅咁樣。咁所以雖然可能都係從一啲概念開始，但係最終嗰個過程或者結果其實係咪都係有咁嘅分別咯？係咪我答啊？係唔係好知點樣答喎？咁你話可唔可以將 idea 作為物料？咁係可以啦，當然，唔係就係正概念藝術嗰個諗法咯。問題只不過係，如果我用 idea 作為物料，咁我整出嚟嘅嘢係一啲乜嘢類型嘅嘢？咁我哋好直覺咁諗，用 idea 作為物料做咗好多年啦。你寫書咪係咯，你寫文學作品咪係咯，咁樣咁就係咁點解唔係做呢啲嘢咧？點解我哋係用一啲類似 installation 嘅方式將譬如呢嚿呢度砌呢個都係 installation art 咁樣，跟住你話呢個點解？呢個點解？即係呢個方法係咪表達你嗰啲 idea 一個好嘅 way 咯？咁樣咯。咁呢個值得問啦，我覺得。即係點解唔係寫篇文會更加好啦？咁啦。咁另外就話藝術好多時會有個含糊咁樣，而咧同哲學追求清晰係唔同嘅。係啊，我好贊成啊！即係呢一個，正就係佢哋嘅目的唔同。咁咧應該話佢哋嘅方法唔同。咁所以咧，我哋對佢嘅 expectation 都唔同嘅。咁咧，所以我哋唔應該用同一個標準嚟去睇佢哋嘅。我覺得。咁講到呢度咧，我正就係想延續落去。究竟藝術同哲學
仲有啲乜嘢類近嘅關係咧？佢哋究竟係咪一定要係哲學去思考藝術，然後咧藝術咧就用哲學思想作為 inspiration，跟住咧我就我受維根斯坦影響啦，跟住我就整咗個作品出嚟。咁呢啲有嘅，一直都有，但係咪淨係咁樣咧？咁咧去到近代咧，有啲作家就個睇法唔同，佢會覺得藝術同哲學其實係做緊同一樣嘢。不過咧，佢哋係唔同嘅地方就係用唔同嘅方法，就係咁樣。咁好簡單咁講，佢哋係做緊乜嘢咧？就係做緊對於我哋理所當然嘅唔反省，即係冇經過反省嘅嗰套生活方式，嗰啲常識，做一個檢查咁樣，或者叫做做一個反省。呢個就係佢哋兩個係共同嘅目標嚟嘅。呢一個係。咁我講咗哲學嘅例子先啦。哲學嘅例子咧就係佢話柏拉圖嘅 dialogue 已經係咁樣。咁咧佢講得好搞笑嘅，即係咧我哋一般睇柏拉圖嘅對話錄啦，就係蘇格拉底好串咁樣就出去同人討論咁樣。咁咧喺我嗰個學者叫 Alpha Loy 啦，佢嘅解釋係點咧？即係其實柏拉圖嗰啲對話錄做緊咩咧？佢唔係 dialogue，佢話即係咁好明顯係。咁點解話佢唔係咧？佢其實係中斷緊人哋正常嘅談話㗎，其實係，即係咧，當嗰啲場景通常係點咧？有兩條友喺度傾緊偈，即係你可以設想啊，跟住蘇格拉底行埋去聽兩句，然後咧譬如人哋問，你覺得你咁樣做合唔合乎公義啊？咁樣，跟住講梗係唔合乎啦，咁樣傾緊偈㗎咯喎，跟住蘇格拉底行埋嚟就話乜嘢係公義啊，大佬？即係咧，佢哋其實我哋常識就有個諗法㗎啦嘛，跟住我哋就根據呢個常識，然後就喺度好暢順咁傾偈嘛。咁咧，蘇格拉底呢條友作為一個哲學家咧，佢正係干擾你，佢干擾你。咦，我哋常識講諗法啱定唔啱㗎？咁樣，跟住咧就令到人哋好困惑。究竟點？我答唔到嘅，點解？即係我哋平時傾偈，我點都答到啲嘢㗎嘛。佢咧就問到啲嘢，我又答唔到。因為咧，佢正就係離開咗我哋嘅日常生活世界，佢逼我哋，即係哲學思考就逼我哋將我哋覺得理所當然嗰啲嘢，就將佢暫停咗佢咁樣。咁咯喎，呢個係哲學方式喎，佢就用語言啦，呢一個媒介啦咁樣。咁藝術又如何咧？咁咧 Alpha Loy 就認為藝術係做緊嘅嘢係一模一樣嘅。我哋對我哋身邊，譬如我見到張台，我咪擠啲嘢上去寫字咯；我見到張凳，我咪坐落去咯，係嘛？咁咧，我哋好知道呢個世界嗰啲嘢係乜嘢嚟㗎。但係咧，藝術咧，正就係要打破你會整一啲咧唔知乜嘢嚟嘅嘢，咁咧就。你唔可以咧將嗰嚿嘢放翻喺我哋日常生活個框架入邊嘅，然後咧就做到一個效果，就好似蘇格拉底做嘅嘢咁啦。咦，其實坐係咪一定要咁坐咧？例如咁，瞓係咪一定要咁瞓？其實我覺得佢講到呢度咧，就同何生嗰啲作品 linkage 到嘅，我覺得係，即係咦行路係乜嘢一回事咧？即係甚至乎啦譬如一個廣場啦，究竟係用嚟做乜嘢咧？咁咧有啲藝術家咧就專係去中斷我哋個正常嘅生活空間咁樣，跟住咧就改變咗我哋對於呢啲空間嘅睇法咁樣。咁咧，所以佢哋做嘅嘢都係一樣嘅，就係對於呢個日常生活嘅反省。不過唔同嘅位咧，就其實何生講咗㗎啦。我覺得一個就係用概念、用思想、用 argument 嘅方法嚟去達到呢個效果。而咧藝術就唔係直接經驗，佢就係令到你好迷惑咁樣你真係見到嗰嚿嘢咧，你係一個實質嘅經驗嚟㗎嘛？嗰樣嘢咁樣咯，佢就用一啲方法製咗一啲經驗俾你，然後個效果就係都係令到你離開我哋嘅日常生活世界，去進行一個反思，從而最終達到個目的㗎。其實就係去擴展我哋嘅經驗啊，令到我哋見到我哋見唔到嘅嘢，咁樣令到我哋聽到我哋聽唔到嘅嘢。嗱，咁講好神秘，其實。我用一個例子，如果大家對藝術史有少少理解咧，都應該會知道。譬如 Picasso 畢加索，佢當然係畫嘢啦，佢當然叫做畫畫啦。但係咧，我嘅講法係點咧？譬如佢正所謂佢第一幅嘅嗰個Cubism 嘅作品啦，畫咗幾個女仔喺度，跟住咧啲 perspective 錯咗，重疊咁樣嘅。咁咧佢畫緊乜啊？你可以話佢畫緊嗰啲女仔咯，你可以咁講。但係咧，我嘅講法就係佢畫緊畫本身啊。佢就係咁咧。點解要咁做咧？就係喂，大佬，一直以嚟我哋對於畫畫嘅睇法就係representation，即係個世界有啲乜嘢咧？我哋通過呢個平面
去表象一個空間入邊有深度嘅嘢咁樣。所以從來咧係錯過咗幅畫，其實係。但係咧呢個我哋講當時啦，至少一般人對畫嘅睇法都係咁。我哋睇畫就 expect 睇呢啲嘢，甚至乎到今時今日，我阿媽睇畫都 expect 睇呢啲嘢嘅，就係你幅畫畫得靚唔靚啊？就係你似唔似嗰嚿嘢咯，係咯。咁咧 Picasso 做緊呢個咧就係佢畫緊畫本身。當然佢畫嗰啲嘢，但係佢同時畫緊畫本身。佢就係你設想翻當初第一個人見到即係呢幅畫第一次出嚟，啲人見到呢幅畫嘅反應係點啊？哇！你畫乜嘢啊？我哋會咁噶嘛？因為佢同我哋睇開嘅畫唔同噶嘛。咁咧跟住個效果就係佢嘗試擴充我哋對畫嘅睇法咁樣，跟住就令到我哋見到畫之所以為畫，其實就係佢平啊。其實佢就係 2D 啊，咁咧你用緊嗰個表象嘅方式咧，其實係令到幅畫變成透明，令到我哋錯過咗嗰幅畫咁樣。咁咧從此我嘅講法啦，人類就見到畫啦，即係第一次睇到畫啦，真係你唔係通過畫睇到嘢，你係見到畫本身咁樣，所以係好犀利嘅。我覺得呢個就係藝術做嘅嘢，而各種嘅object 都係咁嘅喎，譬如攝錄機又係啦，sculpture 啊，嗰啲係音樂都係㗎，音樂就有啲我唔係好熟啦音樂，有啲人會嘗試整一首歌出嚟，令到你聽到靜咯。寧靜係咩一回事啊？咁樣咯，即係個 idea 係一樣嘅。我嘅睇法就係咁，所以哲學同藝術其實係 parallel 做緊有類似嘅目的，但係只不過佢哋嘅方法係好唔同咁咯。我好同意嘅，即係哲學同藝術基本上做緊同樣嘅嘢，不過用唔同嘅方法，亦都好多時可以互相借鏡。如果話概念藝術發展到呢個階段，其實佢借助咗哲學嘅思考嘅方式，咁佢係咪走向絕路係一回事啦嚇。但係起碼喺呢個階段，佢係由哲學裏邊得到一啲佢發展嘅一個可能性。呢個可能性係咪我哋覺得藝術應該係完全走去呢個方向？可以討論。咁哲學又有冇機會喺藝術裏邊借鏡一啲嘢呢？當然哲學我唔敢講，不過我唔知道。譬如頭先一路講哲學同藝術最大嘅分別就係大家用嘅媒介唔同，哲學係語言文字去思考，去做一個 argument， 從而產生一個觀念對事物嘅睇法咁。但係喺某啲哲學傳統裏邊，呢個可能喺東方比較多啦，譬如禪宗咁樣，佢刻意就係話唔要語言文字。咁唔要語言文字，佢仲剩翻啲乜嘢啦？咁有陣時大家都會聽到嗰啲禪宗嘅公案啊，嗰啲故事啦，個和尚即係有啲徒弟走嚟問嗰啲佛學嘅問題，即係哲學嘅問題啦。我理解為佢唔鬼答佢，跟住攞碌棍一嘢咁駁落去。咁你可以理解呢一個嗱，如果而家用我哋藝術嘅角度嚟去理解咧，佢係一個 performance 嚟嘅，就係一種好切身嘅身體嘅經驗。當你去鋥入去一個問題嘅牛角尖嘅時候咧，利用呢個身體好直接嘅反應，呢個反應咧往往係你意想不到嘅，亦都未必係喺日常生活裏邊你預期你向一個老師問問題嘅時候，佢會駁你一棍嘅。就係呢個咁樣嘅干擾啊！頭先康婷講呢種干擾係令到我哋對一個問題嘅思考能夠擴展嘅地方。咁呢個會唔會係大家互相借鏡嘅另外一啲例子？我就都想追問係嗰個互相借鏡，亦都係平衡，但係又做緊即係用緊唔同嘅方法嚟去問同一個問題咁樣啦。即係例如可能頭先康婷講就係話呢個蘇格拉底問咩公義咁樣。咁其實我諗好多藝術家都係會問咩公義咁樣，不過用一啲所謂藝術嘅方法咁樣。咁唔知會唔會就係去翻先講嘅嗰個即係概念都作為一個 material 一種。咁其實去到最後點解我哋要係 material？ 其實係所有嘢，包括一啲見得到或者係一啲抽象見到嘅嘢，都翻去自己個感
受嗰樣嘢。而哲學就未必係話我想去傳遞啲感受俾其他人，我係想傳遞知識。而知識咧，我諗哲學家係想呢個知識係叫做 universal 嘅，即係如果最叻咧就係我提出一個理論咧，你係 apply 落所有嘅情況度都用到，咁我就係最勁啦。而個理論亦都越簡單咧，亦都越勁啦咁樣。但係藝術咧，就算我想表達同一個概念，但係我可能係會着重係每個人係無一無二嘅。咁因為佢有唔同嘅歷史背景同埋經驗，所以出到嚟感受都係唔同嘅咁樣。咁可能就會同一個問題就出現咗唔同嘅一個，因為用嘅方法都唔同。因為我都諗起就係即係你讀藝術之後係我諗都係好唔同啦。咁就算問同一個問題，咁可能讀即係作為一個創作嘅人，咁可能諗嘅嘢咧，因為頭先講嘅可能好多都係一啲觀眾或者點樣去詮釋嗰個角度啦。咁如果係從一個創作者嘅角度，其實可能好多時我哋係諗點樣做個作品咧，係想帶啲咩嘅 message 嘅時候咧，點樣去用嗰個形式嚟去講一半或者講少少，又唔講晒全部，因為我哋又知道嗰個觀眾嘅想像力又好緊要嘅。可能嗰個重要性就係在於要等嗰個觀眾自己都可以建立到佢一啲嘅故事嚟去，從而令到個作品不斷去擴大咁樣咯。咁而我諗呢一個對於哲學家嚟講咧，就應該就唔係用呢個套路嘅，即係我要講啲乜嘢，我梗係100% 講晒出嚟，就驚死你唔明咁。我就係希望你要明我嘅理論，而從而獲得一個咁嘅知識咁樣咯。咁即係我唔知我咁樣嘅理解，即係係咪可以指出兩者嘅分別同埋嗰個共同嘅地方咁樣？我贊成㗎，基本上。但係我想講兩句，究竟頭先講咗哲學同藝術有啲 parallel 嘅傾向啦。咁頭先何生講啦，就係究竟哲學有冇從藝術借鑑咧？咁我認為係有嘅。咁但係個借鑑方式就未必係咁明顯出現到啦。咁例如 Heidegger 啦，佢就將藝術咧擠到好高嘅。佢晚期嘅時候，即係晚期嗰啲思想，佢甚至乎話佢自己全個哲學都係跟隨住一個叫做 Hölderlin 嘅詩人啊，嗰條路走出嚟嘅咁樣。咁咧，佢覺得咧真正令到我哋有一啲新嘅經驗嘅咧，唔係哲學家。佢認為真正令到我哋對呢個世界新嘅經驗就係藝術家。咁佢特別推崇就係語言藝術啦，咁就係詩人啦。點解咧？因為咧佢會覺得哲學家你點都好啊，你都係同個世界有啲基礎嘅關係，然後先至將呢啲關係用語言表達，然後用嚟思考啊嘛。所以咧佢係 secondary 一啲嘅，即係咧佢有一個經驗世界，然後佢喺呢度做起點。但係咧佢會認為咧詩人勁嘅地方係咩咧？即係嗰啲所謂藝術家嘅特質啊，就係睇到一啲人哋睇唔到嘅嘢咁樣。跟住咧，我哋個個都係咁睇。但係咧有一啲人咧就唔係咁樣睇嘢嘅。咁嗰啲咧其實唔係淨係藝術家嘅，仲有一啲所謂瘋狂啊、精神有問題嗰啲人啊，佢哋就係唔係喺我哋正常嘅社會入邊，所以咧佢會睇嘢嘅角度係會唔同嘅。所以咧Heidegger 嘅講法好正嘅，詩人係一啲乜嘢人咧？就係佢永遠都係放緊假嘅人啊！即係佢永遠都存在喺呢個 holiday 啊。點解咧？因為佢嘅 holiday 係咩意思咧？就係唔係喺日常生活入邊，因為日常生活就係工作，其實就係即係我哋會用工具就係我哋要對啲工具有啲基本理解。但係咧，詩人、藝術家呢啲咁嘅人咧，就係佢唔使翻工，佢唔使翻工咧，即係佢唔使喺呢個世界度用呢啲實際上去使用呢一啲嘢。佢反而咧一個距離去觀察呢啲嘢，跟住咧佢就可以創造一啲新嘅嘢出嚟，即係反而有呢個能力嘅。咁，我覺得呢個就可以話係藝術對哲學嘅影響啦。有啲學者就咁樣去解Heidegger 啦，就話即係因為Heidegger嘅思想就係早期同晚期都幾唔同嘅，即係個諗法。另一點好唔同咧，就係個書寫嘅 style。
我睇過有啲學者嘅講法就係，佢其實就係正正就受咗 Hölderlin 嘅影響，結果咧佢寫作嘅方式咧都變成散收啦，跟住越嚟越唔明啦，即係一啲懶係有詩意嘅句子寫出嚟啦，咁樣跟住好同傳統哲學爭好鬼遠嘅咁樣。咁我覺得呢啲都係藝術對於哲學嘅一啲影響咯，就係咁啊！唔止係咁噶，即係甚至乎去到現象學出現啦。現象學出現其實真正最叻嘅現象學家係藝術家咯，因為藝術家就係對於經驗有因為現象學做乜嘢咧？現象學就係做經驗嘅描述，其實就係咁咧。我哋正常人咧好容易錯失咗我哋嘅經驗嘅，因為我哋會直接望到個 object 本身。我哋就冇留意到我哋點樣去望到嗰個 object， 即係咧呢個叫做經驗嘅 transparency 啊。咁舉個例就係，譬如你攞個1蚊銀出嚟啦，咁咧我呢個角度睇佢係橢圓咁啊嘛，跟住我趌高少少睇佢個橢圓又唔同咗噶咯。但係咧我哋直覺第一下望落去，我就知道佢圓形啊嘛，係嘛？所以咧我哋最直接嘅經驗就係佢咪圓形咯。縱使佢喺我嘅視覺嘅呈現，佢係一個橢圓形都好。咁咧，我哋咧正常人就成日錯失咗中間嗰個階段嘅，中間嗰個佢如何向我呈現嗰個階段，咁啊直接見到嗰嚿嘢。咁咧，藝術家點解係最叻嘅現象學家咧？就係因為佢對於經驗個敏感嘅程度係好高啊！你畫畫嗰啲人咪係咯，畫畫嗰啲人嗱唔識畫畫咧，有一個好直接嘅睇到嘅方法嘅。譬如細路仔畫畫係點咧？佢係畫緊概念㗎，細路仔畫畫，即係一隻狗有4隻腳，佢就咪畫4隻腳咯，咁樣有5隻手指咪畫5隻手指咯。佢唔係畫緊佢見到嘅嘢，佢係畫緊佢知道嘅嘢，咁樣呢啲就叫唔識畫畫，就係咁。咁咧畫家係點啊？佢畫翻我哋點樣見到嗰樣嘢出嚟，跟住佢就先識得畫嗰啲咩 perspective 啊咁樣。咁所以畫家就係一個好叻嘅現象學家啦。點解啊？因為佢就係對於經驗對於事物如何向我哋呈現有一個好敏鋭嘅直覺，跟住咧佢就可以捕捉翻啲嘢出嚟，令到我哋見得到。所以咧，而咧現在最重要係呢點啊嘛。所以咧佢就捕捉咗我哋太過客觀啊嗰個思維，直接就指向個世界，就令到世界向我哋呈現之前嗰個好容易錯失嘅時間，令到我哋 get 到。咁我覺得呢個咧都係對於即係藝術對於哲學嘅一個影響嚟嘅。因為你見到啲現象學家好多時就會用一啲畫家嘅作品做例子啦，用一啲文學作家嘅作品做例子啦。點解啊？因為佢令到我見到咯，就係藝術家令我見到嗰啲嘢，而我哋就錯失咗嗰啲嘢咯。咁咯，我覺得呢個都係藝術對於哲學嘅一個影響。我非常之同意啦，當然。咁啊，康廷特別係將藝術家捧到咁高，咁梗係好同意啦。咁不過我覺得有趣咧就係當我哋去透過影像去處理我哋對個世界嘅觀察嘅時候咧，事實上某一啲嘢佢真係一個概念嚟嘅啫。譬如我哋話圓形其實係一個概念嚟嘅。呢個世界啦，你唔會見到絕對嘅圓形嘅。即使你用圓規畫，你用電腦畫，你再放到好大嘅，佢都係啲 pixel 嚟嘅，即係佢唔係我哋個概念上嗰個圓形。咁我覺得藝術家要做嘅嘢就係，當我哋喺個世界裏面經驗咗一啲嘢，過往可能有人係嘗試將個世界紛亂嘅狀態嘗試整理成為一啲概念，呢個亦都係重要嘅，因為如果冇呢一步呢，我哋係會黐線嘅。將世界紛亂嘅狀態整理為概念，俾我哋去了解，而我哋掌握咗呢個了解之後呢，能夠有效地在呢個世界生活。但係我哋又不滿足於停於此啊嘛。你知道現實世界其實唔係個概念咁純粹啊嘛。咁而藝術嘅觀察正正去揾呢啲由非常之紛亂同埋一個概念上面對於事物理解中間嗰啲呢個 spectrum 裏邊更多嘅可能性，咁嗰個所謂描述經驗呢，我覺得就係喺中間呢個 spectrum 嗰度發生。咁我都其實覺得就係、或者試下再退一步咁樣睇呢，就係、其實我哋你話係做藝術嘅人又好，做哲學嘅人又好，其實首先都係人先咁樣。咁而呢啲身份呢，就冇話一定係邊一個俾我哋咁樣噶嘛。咁有時即係我哋話成日做藝術咁樣，咁就係
成日想打破好多嘢啦。咁亦都有相信我藝術咧，其實係一種能力或者係一種睇事物方法咧，就係應該每個人都可以有咁樣嘅能力嘅，咁樣唔一定話真係要做作品擺展覽嘅。咁亦都呢種能力係可以喺生活嗰度去用到出嚟嘅。咁我亦都相信其實哲學都會嘅。咁好似即係康廷咁樣。嗰個荼毒室咁都係去推廣一啲哲學普及嘅嘢，我諗都相信即係唔係話當然每個人係做哲學家，但係一啲哲學嘅反思咧，其實每一日都會做緊。咁而即係做呢個時候，其實應該大家都唔會話我係藝術家，咁我咧就係用藝術方法啦。而家咁我係做哲學，我就用即係我諗其實點樣都係會有一啲交叉喺度，亦都唔係話我就需要咧一個非常之硬性嘅分類咁樣。因為我都啱啱前幾日咧就知道有本書咧，咁叫做好得意嘅，叫做拔一根頭髮在幻想的森林中散步咁樣啦。咁其實我就完全冇睇過嘅，因為咧就未訂到。咁我就係睇過網上嘅目錄咁樣。咁裏邊咧好似有101個咩哲學一個咩體驗咁樣啦。咁但係其實裏邊講嘅嘢咧有啲都好得意嘅，就係你凝視住一隻雀仔嘅死屍咁樣，或者你喺街上面稱讚一個陌生嘅女人好靚，你一路飲水一路屙尿咁樣啦，咁都係一啲咁樣嘅即係好得意嘅點子。咁嗰個作家咧係一個當代嘅法國哲學家嚟嘅，但係其實呢啲咁樣嘅行為咧，亦都係咁講，好似好白相傳咁樣嘅，即係亦都好藝術咁樣嘅。咁所以有時即係當然我哋可能係真係需要一個非常之即係學術嘅討論咧，去想將呢樣嘢去分得清楚，想揾翻話兩者嘅本質咁樣。咁可能就係要 make sense 咁樣啦，因為大學都有分哲學系同埋藝術系啦。咁如果你唔將兩個咁分嘅，咁我入邊一個系啊？咁我讀嘅嘢係咪一樣咧？咁樣咁但係有啲時候可能即係呢種，如果我哋係即係擴展到成為一種能力嘅話咧，其實就即係我諗作為一個人咧，就應該點樣都兩個方面都可以有好多得着同埋借鏡咁樣咯。我覺得就係咁如果冇乜回應咧，我就想問，其實一個問題咧就係問康廷嘅咁樣。咁因為康廷就係讀哲學啊嘛，咁樣咁好多時都係聽康廷講咧，就好多一啲美學嘅理論啦。咁嗰啲美學理論咧就係想將藝術去做一個定義嘅咁樣。咁但係而藝術咧，其實頭先都講過就話好睇重個人嗰個個體啦，即係你嘅感受如何啦，你覺得乜嘢啦，你中意啲乜嘢啦。咁所以又想問翻康廷咧，其實講咗咁耐咧，你自己最中意嘅藝術係乜嘢咧？係一啲乜嘢嘅方式嘅藝術啦，定有啲乜嘢藝術作品或者藝術家咁樣咧？我好羞愧。其實我真係冇乜邊個咩藝術家係中意嘅，即係我好遲鈍啊！即係我睇畫咁樣，咁我唔知我係太過受啲教科書影響啦。咁我知道啊呢幅勁啊咁樣，跟住我咪睇翻佢點勁咯咁樣。咁我都會有啲喜悅嘅，但係就唔會話哇，我好中意要儲起佢咁樣，唔會咁樣咯。直至到咧，真係近幾年啊，近5年到啦，我先至覺得我真係有一個中意嘅藝術家嘅，就係一個導演嚟嘅，就係 Michel Haneke 咁咯。咁呢個我就比較中意咯，就係真係個人上比較中意，因為我估個性格氣質差唔多，佢探討嘅問題都係我想探討嘅問題。咁咯，咁係咪要講多啲㗎？佢究竟係做乜嘢嚇？最好啦，係咯。最好啊！咁有排講㗎喎。咁因為我就比較遲鈍嘅，雖然我都做 graphic 嘅，以前曾經咁咪靚定唔靚咯？咁就我當然會有啲感覺啦，但係我唔覺得有啲乜嘢咁令我好深刻啊！唯獨是咧喺咁多種藝術類型咧，我覺得係講故事咧呢一種藝術類型咧，先至觸及到我咯，即係先至會令到我有更加多嘅嘢咯。咁所以我比較識得欣賞嘅咧，都係一啲講故事嘅媒介咁樣，即係譬如電影啦、小説啊呢啲咁樣咯。咁譬如我中意 Haneke 啦，咁就係最主要係同佢處理嘅 topic 有關嘅。佢處理嘅 topic 就係
一啲現代世界嘅人會遇到嘅問題，就係咁。我睇過一個訪問，佢講得好清楚啊。佢話即係咧呢個世界有好多唔同嘅地方啦，有好多唔同嘅人啦。咁咧有啲問題可能係因為貧窮而出現嘅咁樣。咁咧嗰啲問題唔係我處理嘅，所以咧佢嗰啲戲咧全部都係講緊一啲有錢嘅國家入邊嗰啲人其實衣食無憂㗎啦，但係佢哋嘅生活上究竟有啲乜嘢唔開心咧？遇到啲咩事咧？譬如一套其中一套啦，我唔記得咗係咪第七大陸啊？有一套戲，跟住佢就係講一個中產家庭，一家三口係冇問題嘅生活，係有錢又有成就咁樣，但係咧咁我就劇透喎。如果喺度講落去就，但係總之就唔開心啦嚇，就你又唔知點解咁樣，跟住佢就想將呢一個不滿嘅感覺啊呈現俾你睇啊，喺嗰套戲嗰度，即係其實我覺得佢最精彩嘅地方就係佢冇理由唔不滿，喺我哋嘅常識入邊，佢冇理由不滿，但係佢就真係好不滿，咁樣好多時都係咁咯。咁咧佢就要將呢啲冇理由不滿嘅不滿咧展現出嚟，去勾起我哋其實都係咁樣，只不過咧呢度就反映咗一樣咩嘢咧？我哋對於乜嘢合理啊個睇法，其實唔係好吸得實我哋嗰個生活體驗啊，即係你都好好啦，你都冇問題啦。但係大佬我真係有走屎啊嘛。咁即係嗰啲理由唔係框得實佢㗎。佢正正就係要將呢啲咧被我哋一套而家有嘅常識，而家有嘅一種睇法撳實咗，令到我哋視而不覺嗰啲冇辦法描述嘅嘢呈現出嚟啊。咁其實 Heidegger 有類近嘅講法㗎。藝術家做啲咩咧？為嗰啲無名者命名啊。無名者嘅意思咧就係我哋講唔到啊，因為我哋 available 嗰套常識、嗰套語言冇空間，冇一啲詞彙可以將佢 articulate 出嚟，或者甚至乎咧係 distort 咗佢。即係我有啲感受、有啲情感，我哋現有嗰套語言咧就將佢 fit 咗呢邊或者嗰邊就冇㗎啦。除此之外，跟住咧結果咧我哋就唯有用呢啲唔準確嘅語言嚟去表述佢，甚至乎通過呢啲咁樣嘅唔精確嘅語言嚟去理解自己添，甚至乎係咁咯。咁藝術家嘅工作係乜嘢咧？就係打破咗呢一 part，讓嗰個被禁閉咗，即係無名字嘅，令無名字嘅一啲經驗得以發聲啦，或者得以呈現啦，咁樣咯。咁我就幾欣賞咯，即係如果你話我個人興趣就係呢一個。即係中意咩藝術家？我唔講我中意邊個藝術家啦，但係我覺得我比較欣賞嘅藝術嘅作品咧，似乎係能夠為我哋提供一啲新嘅體驗嘅作品咯。即係無論喺一個形式上面嘅突破，或者係嗰種經驗世界嘅方法，能夠俾我哋睇到一啲原來我哋之前冇留意可以係咁樣嘅，或者我哋太習以為常，以為一定係咁樣，佢提出咗另外一啲角度咯。咁嗰類嘅作品，我覺得係比較有意思。係咁頭先即係尤其聽康庭講咧，就我都幾深刻嘅感受咁樣，因為好似係你係將你真係好個人嘅一啲感受講出嚟嘅呢一種咁樣咯。咁即係咯，咁因為未必呢個就係一啲好哲思嘅、好哲學嘅一思辨，但係就係一個感受嘅一個套路咁樣。咁可能呢一個就係藝術想達到或者想 trigger 嘅一啲位咁樣咯。咁而咁樣就係我就會真係認識一個康庭咁樣咯，就唔係淨係就係講一啲美學理論上知識上嘅嗰個康庭咯。即係因為嗰啲理論其實我睇書都可以睇到，即係當然有你嘅詮釋啦，係咪？但係要再成為一個更加完整嘅人，就應該係有一個感受嘅嗰一 part 咁樣咯。你好想認識我咩？即係俾大家認識咯，係。咁當然啦，係啊，所以我成日覺得，即係就算我搞嗰啲咩作推廣，我覺得即係其實你咪自己睇書咯。我覺得真係可以啊，可以 skip 咗我哋啊。我真心咁樣諗咁啊。咁係咯，你如果想認識一個個人嘅，就真係要呢啲咯，即係要佢中意啲乜嘢啊，佢唔中意食啲咩啊咁啦。咁
係咯。咁多謝你啦，你中意認識我。頭先其實你講開白山泉佢哋咧，我有樣嘢想討論嘅，其實係我發現咧，依家有個論調嘅，有個論調就係、我呢啲叫唔叫藝術有乜所謂咧？因為頭先你講開咧藝術嘅定義啊嘛，即係點解要咁執着追求藝術嘅定義咧？咁冇所謂㗎。我呢啲叫你中意叫咪唔叫咯，我中意唔叫咪唔叫咯咁樣。咁你話即係譬如阿程展緯做好多作品，啲人就會咦，其實你係做緊一啲類近社工做嘅工作喎咁樣。跟住佢可能我冇同佢傾過啦，我估有啲人咧都會話冇所謂㗎。咁你咪中意叫咪做社工咯咁樣。咁所以咧就言下之意咧就係為藝術尋找一個 definition 好似冇乜意思係嘛？即係嗰件嘢係咁咪係咁咯咁樣。我就唔係咁睇嘅，我覺得重要嘅，即係咧個 definition 咧唔係攞嚟限制你嘅活動啊，你冇所謂啊，我覺得即係頭先講嗰扎嘢，我完全贊成嘅。咁你中意做呢樣，你咪做嗰樣咯。即係你中意幫某一啲人，你用你好 creative 嘅方法去幫某啲人，我可以唔貼個 label 俾你，咁你咪做咯。但係咧，我哋要知道一樣嘢咧，就係你話呢啲行動唔能夠分類都好啦，但係咧，你心目中有冇 presuppose 咗一種對藝術嘅睇法咧？其實冇理由冇㗎，至少咧你行出街，你去百佳，你識得見到嗰嚿嘢唔係藝術品咯，係嘛？即係我哋總係有個 conceptual 嘅區分，就係呢嚿嘢係藝術品定唔係藝術品？咁咧，譬如阿媽問你去邊，我去 7啊，你唔會話我係藝術館啊？你唔會嘛？係咪先？即係你我哋係有個我哋點解係 presuppose 咗一個概念喺入邊？咁咧，我哋去界定邊啲係藝術，邊啲唔係藝術咧？唔係要限制我哋嘅行為啊！正相反啊，我覺得係要令到我哋嗰個行為能夠不被我哋自己暗揀其實擁有嘅概念限制住啊！咁樣，因為我哋可以將佢挖出嚟討論啊嘛。咁咯，咁咧你結果。如果講到咁寬泛，就任何嘢都可以藝術啦。其實你係錯失咗藝術嘅價值，因為咧，如果我哋能夠通過呢啲咁嘅定義嘅活動，通過呢啲 argument 可以揾到藝術之所以為藝術，而其他活動冇嘅價值嘅話咧，咁我哋就明白咗原來呢一樣嘢係俾到呢個價值我哋咯喎，咁咯。咁所以我覺得當你講到乜嘢都藝術嘅時候咧，其實你一係咧就忽視咗嗰啲藝術先至俾到我哋價值啦，一係就唔承認、唔相信有嗰啲價值咯，係咯。所以我覺得我哋呢一啲咁嘅定義嘅活動其實重要㗎，即係都唔好講實際上有啲咩後果啦。實際上可能就係我哋點樣去欣賞一個作品嘅時候，我哋冇一個乜嘢叫藝術嘅概念咧，我哋唔識欣賞㗎，其實就係咁呢個接下嚟嘅實際嘅影響咯。我非常之同意我哋係需要界定咩係藝術嘅，即係就等於咧好多時我哋聽見人講咧，藝術就係生活啦，生活就係藝術啦咁樣，我就最驚呢啲嘅。咁要藝術嚟做咩啫？咁咪大家一齊生活咪得咯，係咪？咁但係我哋需要界定藝術係一樣嘢，但係我覺得我哋唔容易為藝術找定義。你界定咗藝術，然之後正就係要喺呢個範疇裏邊去揾佢嘅可能性或者佢嘅意義，而嗰啲可能性或者意義呢，係可以 apply 喺其他所謂生活嘅情景上邊嘅。譬如話而家好多 community art 嘅 project， 我哋覺得好似社工做嘅嘢咁樣樣。如果佢真係淨係社工做嘅嘢，咁佢咪一個社工嘅活動咯，仍然好有意義㗎嚇。但係當藝術家嘅介入，藝術嘅介入，當然你先要界定咩係藝術先啦嚇。佢係令到呢件事有另外一個角度嘅。咁個角度就唔單止係社工做嘅嘢啦，咁嘅時候藝術先係有意義啊嘛，藝術先至令到其他事情嘅意義得以擴展啊嘛。咁嗰陣時我哋就會喺生活裏邊體現到咩係藝術，而唔係話藝術就係生活。咁所以一定就要問到就係咁，其實藝術又係乜嘢咧？咁樣咁又翻去最原初嗰個問題咁樣。咁其實一路聽，咁會唔會就係要界定藝術？其實藝術就係一種尋找 alternative， 即係一個另一種角度去睇任何嘢嘅一個思想或者行為咁樣咧。即係因為始終都避唔開，因為你哋兩位都話要落定義啊嘛。咁樣其實都避唔開。我唔係話要落定義，我話要界定。我諗我表達得唔好啊，即係
的而且確咧喺一個英美分析哲學嘅傳統咧，佢哋真係好着重於揾個定義嘅，即係你借是但一本書咧，你都可能覺得好無趣嘅，其實係咁跟住一個定義推出嚟啊，唔啱喎，你 cover 唔到呢作品喎，咁咪唔啱咯，咁咪另一個定義推出嚟，即係咧的確係有呢一個 practice 嘅，但係我頭先講得唔好啦，所以即係其實個定義唔係就係話我哋假定咗有一個客觀存在本身嘅 categories， 呢個 categories 就係藝術咁樣，然後咧就好似做科學咁啊，我揾佢出嚟先咁啦。當然有人會相信係咁啦，咁但係呢個唔係個個都咁樣相信啦。所以咧，我估個講法就係有一套藝術觀，其實就係即係咧有唔同嘅學者嘗試俾一個 account 何謂藝術，其實就講緊佢嘅藝術觀。呢個藝術觀咧就包括佢嘅分類啦，邊啲屬於藝術品，邊啲唔屬於藝術品啦，同埋另外我覺得更加重要嘅就係藝術有啲咩價值啦，藝術俾到乜嘢嘢人類啦。調翻轉問嘅就會係，如果冇咗藝術，我哋會缺少咗啲咩咧？我哋有啲咩損失啦？咁咧，我覺得有一個藝術觀係重要嘅，係咯。而你有咗呢個藝術觀之後咧，我哋先識得去評價藝術品，先識得創造，甚至乎創造藝術品咁樣咯。而我覺得冇乜藝術家係冇藝術觀喺背後，只不過咧佢有冇拎過出嚟審視，有冇拎過出嚟思考咁。所以咧，藝術觀嘅討論，我覺得極度重要。正正就係佢可以反省到自己可能隱藏咗嗰套啱定唔啱咧，咁樣咯。因為佢可能俾呢套限制咗啊嘛，咁咯。咁所以係咯，Dr. 浩利嗰個界定係咪就係一種用一種新嘅角度嚟去審視生活嘅一種思考或者行為咁樣咧？即係就有別於一個日常生活咁樣。可以咁樣理解嘅。但我特別想強調嘅就係呢一個界定其實唔係一個固定嘅框框嚟嘅，即係佢係喺唔同嘅情況底下有唔同形狀或者唔同嘅涵蓋嘅範圍。亦都好視乎我哋喺一個咩 context 底下去討論藝術。可能我咁樣聽咧，就會好似反映咗一種可能生命力咁樣嘅嘢，就係你想界定佢，佢又會特登想打破佢，又會想喺嗰個打破之後又想發展一啲新嘅嘢出嚟。咁可能又會翻就係其實人就係想嗰個生命係想創新，想發現新嘅嘢，一路咁樣追尋落去。可能即係希望我可以咁樣理解你講嘅嘢啦。咁其實就如果兩位嘉賓都仲冇嘢想發表嘅話咧，就可能就要俾台下嘅觀眾咧就去問問題啦。咁睇下有冇邊一位想問問題？咁啱啱就講到話即係要界定藝術呢一樣嘢，其實好重要嘅，即係唔可以話乜嘢都係藝術。咁可能我都想去補充一啲嘢嘅，就係我都覺得係要界定個藝術，即係好似啱啱你又講話，阿康婷你又講話個根據翻個攝影史嚟講，其實一開頭攝影係想模仿畫畫，咁所以其實一開頭都有好多嘅argue 啦，咁就會講話究竟攝影係唔係一門藝術咁樣？咁好多人都會覺得攝影係藝術咁樣係理所當然嘅，即係如果而家咁睇就會覺得攝影一定係藝術。但係好多人就冇諗攝影點解係藝術呢？即係一開頭之前嘅人就會覺得攝影係一個現場有乜嘢咪影啲乜嘢咯。咁其實呢個係只不過係即係你當係一個呈現翻直接嘅一個 mechanical 嘅一個媒介嚟嘅，即係其實係冇牽涉到一啲思想啊，冇牽涉到一啲好藝術化嘅一啲嘅諗法落去嘅。咁但係後來嘅一啲人就會覺得攝影其實之所以係藝術係因為其實佢可以，因為個攝影師可以影好多嘢啊，佢可以影10000樣嘢，點解佢就係影呢樣嘢呢？其實呢一個選擇，呢個減法嘅藝術啦，可以叫已經係一個藝術啦。咁我覺得係有時候要諗一樣嘢點解係藝術，都會幫助自己去諗
攝影又或者某一樣嘅藝術啦，例如概念藝術又或者行為藝術咁樣，有咩咁特別去成為一個藝術？有咩一啲好重要嘅特質係其他嘢做唔到嘅呢？即係咁樣，咁就會有呢啲思考嘅方式，就唔好將一啲理所當然嘅一啲諗法就灌輸落日常生活嘅事情。咁另外講到就係話其實最好嘅藝術家呢，唔係，其實藝術家係最好一啲嘅一啲現象學嘅哲學家。其實我都覺得哲學呢，其實係可以同藝術喺個平衡面嚟講呢，其實藝術係可以更加用一個特別嘅方式去表達哲學。例如我記得宋徽宗嗰時有個故事，就係話佢要叫一班學徒啦，即係畫畫嘅學徒，咁佢就俾嗰個題目就叫深山藏古廟。咁啊，跟住嗰班嘅學徒就唔知道啊點樣畫呢？咁樣佢哋就畫咗一個廟啦，有啲人咁，但係深山藏古廟啊，佢唔係呈現一個古廟出嚟，咁啊唔得啦。有啲人就乜嘢都冇畫，咁咩都冇畫，咁真係唔得啦。最後贏嗰個啦，又或者畫得最好嗰個呢，係畫一個和尚去擔水。咁我覺得呢個呢係一個幾好嘅一個表達方式啦。其實佢係表達咗禪宗，因為嗰時宋朝應該係唐宋時間，禪宗嘅思想係好影響嗰時嘅畫家同埋一啲詩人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就係有時候哲學係好在乎一係有一係冇，但係藝術呢，就好似喺有同冇之間呢，可以有一個啱啱你都有講嘅，喺一個模糊嘅地帶，喺個混沌嘅地帶嗰度，可以表達到一啲可能本身哲學係有啲位係暫時未做到嘅嘢，係啦。咁所以我就覺得我會咁樣去理解呢兩個意念意思咁樣。好，唔該。係啊，佢嘅意見有冇其他？阿 Jeff， 我想問咧，因為難得有唔同嘅觀點喺度，尤其是我對後段講到當代去定義 conceptual art 之後嗰堆我都好認同。咁我反而面對有一個困難就係簡單啲用個例子就係何博士嗰個踩個波嗰件作品，我自己由細到大都好中意。但係於是又出現嗰個常見問題，我哋需要界定，但係咧似乎隨時代同埋隨脈絡呢一個界定咧都會轉變啦。甚至我最 concern、最關心同埋最唔識處理就係明明藝術家有一個好清晰嘅動機或者美學嘅標準喺要求喺裡面嘅時候咧。咁但係我作為一個接收者或者我所謂我哋觀眾咧，我個 perception 咧完全睇唔到嗰啲嘢喎，而仲要咧唔係零嘅，而我睇到另一樣嘢喎。咁於是就我覺得嗰個係一個複雜嘅問題，就係咧可以用一個界定去合理化嗰件事，但係我又覺得咧我好戥啲 artist 唔睇到，喂，即係久唔久我哋睇 Facebook 都有啊，勞氣到爆啊！你啲藝評人，我明明踩個波講緊雕塑，你又話我講緊主權移交啊、過度嘅不安心啊嗰種咧。即係我都充滿咗省略號同感嘆號啦。咁所以我想借呢個機會，因為有兩個角度幾好就係基哥就係創作人啊嘛。咁佢好清楚個創作嘅角度應該點樣睇呢件事。究竟我嘅諗法係咪當一笑置之係佢唔明我冇乜所謂咁啦。然後就從哲學嗰度又係好常見，因為好多時嗰啲評論人或者而家嘅策展人都好中意借用一啲所謂文化理論或者理論去睇藝術嘅時候咧，總會面對一個就係對原來個動機嘅偏差噶嘛。即係具體例子係頭先個波啦，即係會有一大堆人用文化研究角度就話呢個係一個過度係啦嘅一個心理狀況啊咁嗰啲。咁究竟於是令我諗咧就係究竟 perception 嗰邊，即係睇嗰個問題啊，反而唔係創作。我覺得創作大家好有感受嘅創作。咁你點樣理解睇？如果睇係有差異嘅時候，會點處理呢？
具體例子就即係基嗰個位就係我俾人睇自己啲作品有呢個差異，我點處理？如果或者哲學嗰個角度就係我哋點樣去描述呢種睇到嘅嘢同原本人講嗰樣嘢係唔同嘅時候，呢個差異我點樣做一個處理呢？咁樣。咁我應下先啦。當然我都知道你所講嘅有人用呢個角度去理解呢件作品啦，而我係完全冇諗係關於主權移交、一國兩制，然之後有一種不安情緒等等。咁我只能夠喺我可能嘅範圍底下不斷去話俾人聽我做呢件作品嘅時候嘅一啲諗法。但係其他人嘅解讀啦，即係佢要放喺某一個 context 底下去解讀啦，我又唔可以揞住佢把嘴噶嘛。而我覺得藝術作品嘅解讀，事實上作品出現咗之後，佢作者能夠控制嘅部分係好少嘅。即係今日有呢種解讀，即係難保假如我呢件作品咧喺100年之後都仲有人睇到嘅，係可以有完全唔同嘅解讀嘅。咁藝術作品之所以係有佢嘅生命力呢，亦都係因為佢容許呢種解讀嘅。但係唔表示個作者係需要完全接受嘅。佢能夠有機會去講翻佢自己嘅原意咪講咯。但係你亦都唔排除其他嘅解讀嘅可能性。我都想講兩句。頭先個朋友問到嘅呢，其實係詮釋學嘅問題，就係問：咦，我有個作者整件作品出嚟，咁呢，佢懷住某個動機去整嗰件嘢，咁呢，如果啲人 read 到另一啲嘢，咁點算呢？咁樣，咁傳統啲嘅講法就好簡單嘅啫，你咪錯咯。即係呢個係好傳統嘅講法嚟。即係我拍呢套戲出嚟係想講人之初性本善嘅，跟住呢，我就讀咗就但係傳世咩人之初性本惡咁樣。咁或者你咁樣讀嘅話，就變咗係同個作者嗰個原意唔同，就即係錯。咁咧呢個咁嘅諗法咧，其實壟斷咗好多年嘅。所以咧，我哋尤其是喺文學界咧，所以咧我哋先至會搞好多作者研究啊。跟住因為咧，我淨係睇佢嘅作品本身咧，有陣時唔係好肯定佢想表達啲乜，佢用字啊嗰啲點解會係咁咧？咁結果我哋有咩方法可以逼近翻佢嘅思想咧？我哋咪睇下佢嘅生平咯，起佢底咯，睇下佢細個有冇俾人 abuse 咯，有冇一啲悲慘經歷咯。原來細個養隻狗俾阿媽殺咗嘅，跟住咧你就可以 trace 翻一啲嘢出嚟，就解釋到我點解呢幕會係咁啦。咁但係咧後尾對於呢一種睇法有挑戰啦。個挑戰就係OK， 作者肯定有個原意嘅，即係佢如果唔係佢就 random 咁 gen 出嚟啦。如果佢唔係 random 咁 gen 件嘢出嚟咧，佢一定有個睇法。問題就係嗰件作品離開咗個作者之後，係咪仲係佢嘅一部分咧？仲係咪要隸屬於佢個思想之下咧？咁咧有人就反對呢點咯，就覺得作品離開咗作者，佢有獨立性嘅，佢屬於大家嘅，屬於公共嘅。咁就大家都有權喺呢個作品嗰度去讀一啲睇法出嚟。所以咧呢種諗法咧就會導致一個後果嘅。就係個閱讀嘅開放性，就唔係得一種解釋。即係咧，如果作者論咧，就只係得一種解釋嘅啫。你所有唔同作者原意嗰啲都叫做錯。但係咧，如果你贊成個作品離開咗作者之後有獨立關係嚟嘅，咁咧你主張呢一個睇法嘅話咧，其實係對讀者嘅要求比較高。調翻轉就係，因為讀者都要某種程度上都係一個創作者。佢點樣去理解你咁樣？咁其實而家就好流行啦，即係嗰啲咩作者已死呢啲講法。咁但係我仲有一點想講咧，就係嗰個作品開放俾大眾閱讀，就唔等於俾你隨便閱讀。即係你亂咁噏咁樣，我睇咗小紅帽，我話呢個其實係人之初性本善咁樣。咁你唔符合嗰個 text 咧，都唔得嘅。所以難嘅位咧就係要拿捏呢兩點嘅中間咯。一方面我哋唔係得一個解釋，我哋係想嗰啲 text 咧有多啲嘅意義。但另一方面我哋又唔想下陷到變成乜都得咁樣。咁中間嗰啲位就好煩嘅，咁就要一紮討論。我哋要俾啲咩規則，我哋嘅詮釋先至唔會過界咁咯。唔好意思，想追問，因為我覺得進入咗一個切身嘅問題。咁其他人都係詮釋，雖然我對觀眾要求高嘅，但可以真實情況
觀眾未必有呢種高度嘅能力，而佢進行緊詮釋㗎嘛。咁於是面對最近呢個禮拜嘅情況啦，即係某件藝術品就有人覺得佢點點點，跟住個藝術家出嚟。問題就係去翻，即係我唔想拉得太開，我想拉翻去，因為有一個 point 我又好 buy 就係其實無論哲學或者藝術，其中一個最大價值就係對於嗰個價值觀嘅彰顯或者討論啊，或者發掘嗰啲意義出嚟。所以點解搞藝術好緊要就係我先唔理嗰啲即係我先唔理唔同派，但係大家都覺得就係有啲要將你藝術家原本嘅一啲重要嘅價值觀帶出嚟，或者幫我哋一般人甚至觀眾睇到一啲新嘅觀點、新嘅價值觀。依家問題就係、如果唔係藝術家嘅原意嘅嗰個 interpretation 高於嘅意思，即係大部分人傾向嗰個多過藝術家，然後就於是從負面講就依家就開始進入清風不識字，何以亂翻書嘅狀態。咁呢，就講就話哦唔好危險，但係似乎如果出現嘅時候點樣處理？因為呢，我覺得後面嗰個基礎就係、大家都覺得呢，我有我嘅價值原則去理解你件作品，所以呢，我願意同你討論，但係唔代表我需要接納你嗰套。咁依家就好容易落入依家個情況就係各自表述嘅咯喎。咁好似拉闊啲就話對藝術品嘅意義嘅累積好有正面價值，但係呢，我就傾向你哋所講就話，我都有啲擔心就係咁，你咪越嚟越我唔知叫扭曲定係繞過咗藝術家或者甚至嗰個原價值啦，即係藝術家想要彰顯嘅原價值。咁呢樣嘢點算呢？因為講得難聽啲就係策展好容易進入呢個狀態咯。點樣處理呢？呢個清風嘅問題？我覺得我哋接受對藝術品嘅解讀可以好開放，觀眾可以有不同嘅詮釋。佢要有個大前提嘅，個大前提呢，就係要先有一個開放嘅平台。即係如果喺一個極權嘅地方，嗰個唔好講啦。即係你做咗樣嘢出嚟，係只係有某一啲人可以用佢嘅方法去解讀，而嗰個同作者嘅原意係錯嘅咁。咁而作者又冇得反抗或者冇得去辯論嘅，咁呢件事就唔可以接受啦。咁但係如果有一個開放嘅平台嘅話呢，嗰個討論應該係不斷累積嘅，而大家喺個討論嘅過程裏邊都能夠適當地有一啲記錄被保留嘅，咁咪以後一路累積呢啲記錄咯。其他人咪一路可以追翻，甚至乎可以追翻個作者嘅原意。我呢件作者呢，我呢件作品呢，我已經不下10次喺唔同嘅場合底下去講翻我嘅原意㗎啦。但係我唔會禁止其他人用其他嘅方法去解讀，因為我仲可以有不同嘅場合講啊嘛。如果冇不同嘅場合講呢，就好大問題啦。我短短地都答一句啊。咁我完全贊成何生嘅講法嘅。咁頭先提到策展人啦，咁樣咁其實。我哋依家都知策展人個角色好重要，咁呢，你有呢個疑問我都覺得好正常啦，因為佢其實有份創作咯，因為佢點樣去安排，佢將乜嘢作品擠喺度，同埋佢點樣處理，其實係加咗意義俾嗰啲作品啊嘛，所以佢係創作一個展，呢個展 as 一個展啊，其實係策展人嘅作品嚟嘅，我覺得咁咯。所以我嘅睇法就係佢都係一個創作者啦。咁而佢嘅創作係涉及詮釋他人嘅作品而做出嚟嘅咁樣，所以我將佢嘅地位等於藝術家㗎。咁同樣地，讀者嘅地位我都將佢等於埋創作者㗎。因為根據我頭先嘅講法呢，就係一個作品同埋讀者呢，其實係一個合作關係嚟嘅。咁佢之所以有某個 meaning 呢，係要配合我呢個讀者去讀出嚟嘅咁樣，所以呢個件作品其實係啲乜嘢嘢呢？就視乎我點樣讀佢。咁所以其實我都有份創作咯。咁所以如果根據呢一個睇法嘅話呢，如果呢個睇法啱嘅話呢，其實作者自己都只不過係嗰件作品嘅其中一個詮釋者。你未必佢嘅詮釋係比較好咯。雖然佢做出嚟，可能佢詮釋得唔好嘅咁樣。咁呢絕對有可能呢，有一個藝評人。佢解某一個作者嘅作品係解得好過原作者解佢自己，唔成問題㗎。我覺得呢樣嘢係 valid 咯，我覺得可以。事實上係有啲情況啦，係作者做件作品嘅時候呢，唔一定完全清楚自己每一個判斷嘅。好多時做創作嘅時候，當然有一啲諗法喺後邊，但係去到一啲好具體嘅判斷嘅時候呢，往往係憑直覺嘅。
當你憑直覺嘅時候咧，其實你要追翻究竟你個直覺嘅源頭啦。認真負責嘅作者，佢係會自己不斷有反思嘅作品出現咗之後，但係始終佢係喺自己嘅一個思想嘅框架底下去做呢件事。而詮釋者啦，特別係策展人或者藝評人啦，其實往往佢係能夠從一個更加闊嘅框架底下去嘗試去睇究竟呢件作品見到嘅某一啲判斷、某一啲決定，其實佢有可能牽涉背後嘅一啲乜嘢更大嘅 context。咁所以如果從呢個角度睇呢，佢係會幫到個作者嘅。咁我想問一個比較切身啲嘅問題，就係咁，我認為好嘅創作人啦，無論係藝術家或者係哲學家，其實佢哋同佢哋身處嘅時代都係不可分割嘅。咁我自己嘅經歷就係過去2年，其實好多時候係無法創作，甚至無法想像究竟藝術嘅本質係啲乜嘢嘢嘅。咁我覺得任何人經歷一個大嘅環境嘅劇變，都會翻返去藝術或者哲學嘅本質係啲乜嘢嘢。咁就想問下兩位，究竟喺呢一個世代，藝術或者哲學對你哋而言係一個點樣嘅事情？老實講，我係未整理到。即係如果你特別係講呢2年發生嘅事，呢2年其實我都覺得自己創作唔到嘅。當有一啲社會上面重大嘅事情發生之後，而你嘗試要用你嘅創作去回應啦，其實需要時間沉澱嘅。如果佢仲喺嗰種好不穩定嘅狀態底下啦，即係正如你最傷心嘅時候係寫唔到悲劇嘅，甚至乎你最開心嘅時候咧都寫唔到喜劇嘅，即係要過咗呢個階段，經過一啲沉澱，然後先至有機會去整理自己嗰啲體會。咁呢幾年係困難嘅，我覺得。我都贊成何生個喂，我贊成何生嘅講法，就係因為正如頭先我所講啦，藝術其實係同個世界保持一個距離。咁咧，當呢啲事我哋仲輕輕係咪喺入邊啊？即係我哋打到嚟啊！即係我哋仲喺入邊嘅時候，我哋好難保持到呢個距離，然後去消化到做到一啲作品出嚟嘅。其實係咁咯。咁所以我又唔係做創作啦，所以我冇乜嘢個人經歷可以講啦。但係我可以講一啲文學家對於藝術，即係對於一啲好嘅文學嘅講法，就係點樣呢？佢話當呢一個世界發生一啲好重大嘅歷史事件啦，特別係一啲災難嘅時候呢，文學佢嘅責任係做啲乜嘢呢？就係將呢啲嘢講出嚟、表述出嚟。因為呢一啲我哋好難接受嘅大災難發生嘅時候呢，我哋係 speechless 啊。點解 speechless 呢？就係唔識反應啊！即係呢啲事係你講唔到嘅時候，其實真係你把握唔到。而咧你把握唔到呢，所以你就表達唔到。咁呢，同一個人嘅精神狀況係類近嘅。即係有一啲創傷經驗嘅人呢，佢唔係好能夠順利講到佢嗰段創傷嘅經歷㗎。即係一來有啲抗拒嘅心理機制啦，二來佢整理唔到。其實正就係因為佢整理唔到，所以呢個就係所謂創傷經驗咯。咁咧，我哋放翻喺一個大嘅 scale，就唔係個人嘅 scale，有同樣嘅情況，就係呢個文化入邊嘅人，佢整理唔到呢件事，佢理解唔到呢件事。咁咧呢個時候咧，文學家咧，佢哋如果成功嘅話咧，就係講翻呢啲創傷經歷出嚟，可能寫一啲歷史小説啦，甚至乎可能做歷史都一樣得嘅，就係將佢有條理咁樣講啲前因後果出嚟，令到呢件事能夠被理解，即係俾一個意義佢。當佢有咗意義之後咧，有一個 shape 之後咧，我哋其實就 overcome 到啊。咁但係呢樣嘢當然就唔係而家身處其中就咁容易做得到咯，呢件事。其實我都覺得係難嘅，因為頭先兩位講嘅係可能係要退後一啲，再有沉澱啊、反思啊咁樣。咁如果從藝術嚟去講呢，咁用藝術嚟回應，咁可能係要做作品啦。咁你一做作品呢，其實係一種轉化呢。咁嗰個轉化呢，你好自然你就要諗形式上面嘅嘢啊嘛。
咁嗰個形式即係好似例如何生呢個作品咁樣，咁佢企喺兩個波度行，咁可能我兩個波，咁我會諗，我呢兩個波係銅嚟嘅，係鐵定係我用木咧？呢啲會唔會表達到唔同嘅意思咧？咁但係即係呢啲就係一個形式咯。咁但係你喺一個咁即係頭先康婷就話打仗打到嚟咁嘅時候，咁你冇理由仲諗呢啲咁樣噶嘛？咁可能最直接嘅，可能係一種紀實嘅，可能好就係頭先話好似當一個歷史或者一個記錄，即係一個 documentary 式嘅咁樣去將一啲嘢講出嚟，就可能先係最直接咯，係啊，因為始終我都認同其實藝術係都係會有少少退後再望翻咁樣嘅，即係如果真係要再呈現出嚟嘅時候，咁而嗰種咁嘅呈現嗰種咁嘅形式咧，其實係有啲係即係唔係叫離地，但係唔係真係講緊嗰件事咯，而係佢講緊佢個形式本身咯，係咯。仲有冇邊位觀眾有問題？咁啊都真係好彩冇啦，因為已經過咗好耐，係啦。咁啊真係非常之開心咧，請到兩位朋友咧嚟，係啦嚟同我哋分享嘅，係啦。咁我哋個展覽都未完嘅，咁咧就睇下會唔會就消化下兩位嘉賓講嘅嘢咧，就再睇一次我哋嗰啲藝術作品啦。咁樣係好多謝大家。